成日喺後台講肥家姐，你嚟下順德嘅三洲市場啦。今日我就終於嚟咗啦。據聞呢個係70年代嘅大洲墟轉變過嚟嘅三洲墟。如果作為一個順德人啊，唔識佢啊，好打得有限啊！而家我帶你哋嚟睇下有冇你哋講嘅咁多古靈精怪嘢賣先。Go go go！ 糖浸藥材。哦，蜜糖浸藥材喎，哇，好多嘢搞喎呢度。係啊，羅定農家山曬臘鴨髀有得試啊！我哋試啊，幾錢斤啊25蚊啊，全部新鮮鴨髀做出嚟嘅。呢個係咪你老豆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啊。嚇，唔係老豆當住老豆先啦，唔好理佢啦。哇，都好好味喎！整3條嚟啊！好嘅。25蚊3條真係抵啊！哦，大家姐你認識我啊？揾抖音拍片。俾盤嘅小醬你食下咧，一交流啊，成年一流啊！化州吉紅啊！快啲啊，靚女！幾錢斤啊，靚女？你買優惠啲俾你咯。優惠到幾多？細細聲，唔好講俾人聽。加啲20蚊嚟啦。哦，啊，夠朋友啊！話俾你聽咁嘅錢啊，即係幾多啊？20雞啊，整斤嚟啊！20蚊兩啊，唔係嘢。20蚊兩啊20蚊斤啊，夏菇草都買唔到啊！行灰草買到啦啩？有咁平嘅吉？即係200蚊一斤吉紅啊！1000幾蚊斤都有嘅，吉啊講年份㗎，靚女。我鄉下婆啊，唔知㗎。係啊，成個老闆娘嘅鄉下婆。係咁啊，算啦，仲會啲小醬俾我走啦，買唔起啦，買唔起啊！食粉食麵好正啊！公司贊助㗎。冇買到你啲吉紅，就俾翻個人情你啊！好 OK， 拜拜啦，拜拜啦。嗱，呢個賣蜜啊，蜜糖啊，點樣賣法啊？50蚊錢斤。嗱，呢啲砧板啊靚啊，我去買嗰啲成日都唔靚嗰啲砧板，點解笑我啊？笑你肥家姐。哦，認得你啦。我認得我，喂，一人俾罐小醬俾佢，俾2罐啊，1罐嚟，公司贊助㗎，要嚟食麵啊！我平台話俾我聽，我唔好食啊，唔好食就鬧我。OK， 人哋贈品啊，我都要試過㗎，幾廿蚊罐㗎呢啲嘢。走啦，拜拜。哦，雙黃啊，唔係靈芝啊，陳皮好似唔使錢喎，擺晒出街喎，唔係唔使錢㗎，要錢㗎。肥家姐，喂，你好啊，見你第2次啦，第2次。哦，你好啊，今次有冇俾啲小醬你先？哦，冇喎，我冇快俾罐人啦。冇，人哋贊助商㗎，唔使錢嘅。商啊，係啊，最記啊，公司啊，使乜多謝啫？過嚟，多謝肥家姐啲禮物。多謝，幫人煮飯啊！好，拜拜。仔著草啊！呢個肥家姐幫你宣傳下啦，肥家姐，冇紅啊！嗱，你嚟到三洲市場啦，好多嗰啲破咗啲鴨仔，養到差唔多攞出嚟賣嘅，賣幾錢隻啊？你啲鴨仔？呢邊啲5蚊，呢啲咧8蚊隻啊，8蚊隻啊！哇，呢隻獅頭鵝啊，幾錢隻啊？呢啲獅頭鵝？今日咧就51隻啊！係，你都20斤重嘅。哇，你埋啲嘅，嗱呢啲就獅頭鵝仔，我以為5蚊一隻，原來50蚊一隻，可以養到20斤重嘅喎。咁啊唔貴啦，5萬蚊一隻。阿靚仔養幾耐先養到啊？4個月到5個月。哇，我都想發達喎，4個月養到。啊，你好啊，認得肥家姐，公司贊助，S 好醬。我就係認得或者我。OK，多謝你，係啊。喂，俾支糖佢啊！多謝姨啦，走啦，拜拜。哇！肥家姐過嚟啊！哇！肥家姐又識肥家姐，人哋公司贊助啲小醬俾罐佢。啊！多謝。嚟俾罐阿姐啦，食麵一流啊！邊間廠家賣廣告嘅？俾我嘢我就得㗎啦。我去市場俾啲阿姨講埋你間廠家名出嚟嘅我。啊，話俾你聽啊！你睇啲貓貓狗狗得閒帶啲孫仔孫女嚟，唔買都帶佢嚟睇下。關注肥家姐，樂業唔使擔遮。